東莞唔起眼，但真係好食嘅5間寶藏餐館，記得俾個 like， 收藏好，一齊去老街心巷揾各式地道美食。1. 零舍好燒鵝，中山路店，喺莞城老街，呢度嘅燒鵝叉燒超正，喺中山路堅持39年，古法製作，啲皮脆到卜卜聲，肉嫩仲鎖住汁。2. 紫亭街排骨飯，1990年開喺街邊嘅老鋪，排骨蒸得腍滑，醬汁鹹香，撈飯一流。用最簡單嘅蒸排骨同鹹香醬汁，伴出咗一代又一代街坊嘅成長回憶。3. 永利飯店，1993年開業至今，叉燒、燒鵝、燒腸、蔥油雞呢4大天王招牌就貼喺度閃閃發光，閉眼點都唔會踩雷。每逢飯點瞬間坐滿，大家排隊都要食。4. 永城糖水店，幾代人共同嘅甜蜜回憶。夏天嚟一碗冰涼糖水解暑，冬天嚟一碗暖肚芝麻糊，甜品價錢親民，鋪頭仲有各式各樣嘅經典甜品等你試。5. 奇香菜館，開喺中山騎樓街入面嘅一間餐館，招牌菜奇香雞被稱為石龍第一雞，雞皮皮光肉滑，淋上蔥花同秘製芝麻醬，一口落去新鮮又好食。你仲知唔知其他東莞寶藏餐館？快啲嚟評論區分享！